好，訂我次郎啦。咁呢一條片呢，就會講一個係連贏嘅過關二選三㗎。希望大家訂閱咗先啦，訂閱咗我哋先有動力再做片俾大家嘅。咁咧第一關啦，我要第三場嘅4班1650啊，呢個係拆咗2組㗎，咁亦都係會分薄咗啲馬啦。咁第一隻咧，我會揀翻隻7號嘅歡喜福星啊。嗱，呢隻馬咧雖然排13檔啦，但係咧就係又係有黃志宏啦，減7磅啊，又係輕飄飄嘅115啊。呢隻馬今季其實咧就搏嚟搏去咧，放嚟放去咧都係爭少少嘅。但係輸俾啲咩咧？輸俾啲天威啊、歡樂老窩啊啲比較強嘅馬。但係今次就少好多對手，即係好多馬都好參差。咁我覺得今場機會嚟啦，咁就希望佢輕磅喺前面放下到啦。咁第二隻咧，我會揀翻隻2號嘅有派頭啊，呢隻馬都係輕磅啊，黃寶嚟啊，咁124磅。咁呢隻馬啫就唔使跟前嘅，咁唔識放頭嘅，咁但係就我覺得佢可以跟翻前少少。咁雖然係排14檔啦，咁我相信佢同呢隻歡樂福星可以喺前面，兩隻喺度。慢慢兩隻慢放，咁我覺得翻到嚟可能分鐘到嘅喎，唔出奇嘅喎。咁第三隻我會揀翻一隻後上嘅，就係5號嘅超加加。其實上次就見佢追得好勁嘅，雖然輸俾呢個贏得自然係贏，輸咗3個馬位，但係佢一心立心就喺後面爆你一段，咁但係個效果係唔錯噶，末段做到22秒7啦，咁 last 個真係11秒6啦，咁都算唔錯嘅效果。咁因為佢今場對手真係唔係太多，我覺得佢今場都機會喺度嘅。會揀翻呢3隻啦，2號有派頭，5號超加加，同埋7號嘅歡喜福星嘅。咁到第2關啦，要第6場嘅4班1650啊，第2組嘅拆組。咁就啦，咁呢場咧，我第一隻要翻咧就係隻3號嘅天時明區啊。呢隻馬咧今次冇有回馬槍咧，因為上次輸少少咧，輸過嚟馬位，但前2次咧就贏晒嘅喎。4班5班都贏過㗎。咁我覺得個磅位又唔係算太重啊。霍雲星其實呢個騎師鬥志旺盛㗎。嗱，雖然祝願佢係輸少少啊，但係其實即係發揮得好好啦已經。咁我覺得呢個騎師真係信賴好過某啲騎師嘅嚇。咁就係咯。首先我要翻隻天時明區啦，希望佢喺前面放到翻嚟啦。第二隻咧我就要翻4號嘅飛騰追啊。呢隻馬介紹過㗎啦，因為前一次都中嘅，爆冷添嘅。咁今次仲揀翻佢咧，因為黃志宏減咗7磅先啦，首先。咁第二咧，呢隻馬咧唔一定要自己放嘅，其實好似前一次咁，佢可以拍住放頭馬響外搭咁樣，唔使食 kickback，咁我都唔錯噶效果。咁而且佢呢個路程其實反而係好過1800嘅喎，一冠一亞一季係未輸過㗎，咁就基本上今場係機會分子嚟㗎。咁因為根本其他馬都唔係真係太好咁我所以揀翻4號嘅飛騰追啦。咁第3隻會揀翻5號嘅年年有福啊！呢隻馬咧就呢個路程都準成嘅，而且最緊要夾到湯普森。湯普森就雖然好努力啦，咁但係就係啦，咁就佢嘅支持都唔係算太多。咁我覺得呢啲馬佢應該會正常都會搏到盡噶啦。係咯，會揀翻隻年年有福啦。我記得支持我哋頻道訂閱啦，我先有動力再做片俾大家嘅。記得小賭怡情，開心賽馬，記得留意下一段片啦，多謝晒。